就先揾牛油紙整咗落個兜度，個兜係準備倒啲蛋糕漿落去焗爐焗嘅，咁要度啱個尺寸。要裁剪，因為長得滯啊，即大得滯啦，就要剪細佢，再整落個模嗰度。哦，原來係整底部就得啦。咁依家咧就改變少少，就搽完油之後再鋪張牛油紙落去。咁介紹下先啦，呢隻就係 double cream 嚟嘅，一陣間會落。啱啦嗬。咁而家先落 double cream，幾多 ml 啊呢度？呢個270ml 嘅 double cream。我今次啱咧就落咗 double cream 啦，同埋糖，就打下佢先，打勻佢，等佢哋融合埋一齊。之後就打2隻蛋。再發，即刻有啲色水，蛋嘅色水。攪到勻勻之後咧，就落麵粉啦。呢隻係燒飛城，就落1殼嘅，殼半啦，1殼加半殼。咁呢隻粉咧就唔使篩嘅，因為佢已經篩好嘅啦，至等出嚟賣。1殼，半殼夠。半殼嘅蘇打，呢個蘇打，然後落1殼2殼嘅 baking powder， 加咗少少鹽啦。咁依家就再加1殼醋啦，叫做 rice vinegar 米醋，係啊，我哋用呢隻係米醋嚟嘅。咁咧就而家用個人手攪拌器攪啦，咁遲啲至再用機攪。唔使用機攪，係啊，結咗啲。同埋你呢個得唔得？我個好少啫，呢啲 double cream 嚟嘅，因為我上次用剩翻好少。而家稀一啲，頭先就結咗啲。之後咧落埋 cake mix， 即係啲木瓜粒啊、乾木瓜粒啊同提子乾咁咯，再攪咯，應該好啊。咁再落少少牛油啦，嗱1嚿仔，咁於是就攪啦。好，落晒 cake mix 之後咧，而家又攪啦。我哋都係用翻電動嘅攪拌器攪就容易啲啦，同埋快脆啲嘅。
掂咯，嗬。想再落啲，再落後啲張。好。預熱焗爐180度，呢度180度預熱。咁而家咧就倒呢個蛋糕漿入個模度啦。即喺預熱焗爐嘅途中咧，我哋就倒蛋糕漿落個模度。然後咧放入焗爐等，就係咁簡單啦。等下佢先，掂啦。咁依家咧就已經將個蛋糕漿擺咗落焗爐度焗啦，焗佢30至35分鐘，再睇下熟未。如果未熟就要焗多陣。就係完成品啦。總共焗咗差唔多50分鐘，佢話焗30至35分鐘，我諗係個細蛋糕即cupcake仔。個賣相都好靚喎。呢個係提子味嘅蛋糕。今集係咁多先啦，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。仲有撳埋個鐘仔啊，同 share 俾朋友。好啦，下次見，拜拜。